出嚟。哦，唔可以鋤。唔係，因為我哋唔係田啊嘛，佢可以喺側邊坐啊嘛。嗱呢度，哦，嗱你見到慢慢掘啦，係啊，我哋掘翻啲泥出嚟咯，因為我要即係就由啲泥都搬咗佢出嚟。係啊搬出嚟先啦。哦，我琴日咪掘咗呢一度咯。其實呢度仲有啊，我見到啊。嗱呢度係啊，以為係淨係呢度咧，點知原來呢一邊都有咯。係咯，我見到啊，見到啊，見到啊，咁你咪掘鬆佢，啊，就攞呢度又係，呢度又係呢度。哦，4個有排掘喎。慢慢慢慢啦，3個人。喂，好，真係小心啲啊！嗱，唔好咁大力啊！嗱，呢個，哦，你睇下，哦，有薑啊！呢啲枯晒嗰啲咩嚟嘅咧？抌開佢先，嗰啲枯晒都掹晒出嚟啦，有啲枯晒啊！係枯㗎，枯先話俾你聽。哦，即係收得。啊，有啦，已經即刻，已經掘起啊！哇，好大喎，好肥嘟嘟喎。哇，有陣薑味，係啊，好過癮啊！好香啊！哇，條根，哦，哇，都好實喎，嗰啲泥咧，嗰啲薑。嚟啦！係啊，應該咧就淋下水咧哦，就好嘅，但係淋咗水冇咁易，冇咁好保存。哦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我哋慢慢掘。哎呀，整斷咗添！死啊！整斷咗，怕唔怕咧？大鑊大鑊！我諗住撬下佢啊嘛。唔好叫啊，慢慢撥啊！係啊，我諗住搖下佢，點知一搖就斷咗。所以你唔好學我啦。啊，唔係好深嘅啫喎佢。得。喂，你睇啲狗，得都唔知邊度嚟呢度。哇，老薑啊，大嚿薑。佢唔係好抵嘅啫喎，好面嘅啫喎。哇，好大條蚯蚓啊！擺翻落去。哇，影下先。哇，你睇肥嘟嘟咯，幾大條啊！震都俾佢拔晒出嚟。呢個都犀利喎。啊，你呢邊又有啊？係啊，呢度2嚿啊。2嚿啊，呢度1嚿。即係連埋定咩，所以都唔敢。係啊，你慢慢。哇，呢個薄啲啊！哇，咁都掘到出嚟，犀利喎。係咯。哇，濕啊，好濕啊呢嚿。嗯。曬下太陽先。小心啲啊！頭先就係咁樣熬下就熬斷咗。你咪慢慢再鏟個底啊！哎呦，勁啊！哇！我都唔係斷咗個尾都，斷咗少少尾。唔怕啦。哇！撥咗啲泥先，用手啦。哦，見到啦嗱，係啊。明啊，呢個好犀利啊！掘下個底又有喎。呢盤好大嚿啊！呢度一嚿定黐住㗎？摸緊啊，所以咪哇！都唔係斷埋。斷埋啦。我都話啦。我睇呢個咁咩嘅？得啦。有啲濕啊！呢個底嗰度嘛，唔知得唔得嘅咧呢啲。有一嚿啊！曬翻乾佢咯要，唔好夾硬搖咯，掹斷佢啦，慢慢撥啦。哇！幾勁呢嚿！哎呀，又斷咗，大鑊！大嚿得滯，重負荷得滯，整啲泥就掹斷咗咯。佢其實，哎呀，收埋，都好多啊嗱，幾多？仲有你呢個，哇！呢度你呢度啊，呢度都有啊，係咯，係啊，幾誇張。呢度睇得唔得先？係啦，搲去中間係啦。哇！好大嚿。拉起個竇要好入啊！你呢度一個等於等晒我哋3個咁滯。可能夠肥啊！哦，好勁啊呢個！咁下次就知道，連續種3年都成功咧。啊！咁就真係
呢度點種啊？我舊年唔成功。哦，嗯，哇！我哋今日掘嘅薑勁啊，4盤有咁多啦，諗住我嚟整呢一個豬腳薑啊！呢啲應該係我種嗰啲生菜喎，嚇！哇！你睇下，呢個生菜嘛，我上一次種嗰個啊嘛。萵筍啊，係咩？萵筍？哎呀！萵筍同生菜呢度又有2棵細嘢啊嗱，咁細棵咩嚟嘅咧？又係薯仔啊！記唔記得啊？上一次有一次影過呢棵薯仔咧，嗰棵薯仔喺邊咧？而家俾你睇下啦。因為種咗2棵落去。哦，一個就係呢度啦，幾大棵而家？本來好細棵㗎，1個月前到啦。嗱，記得要加翻啲泥喎。頭未探出嚟。係啊。哦。我堆得早咗啊。未夠時間啫。未啊，未有頭啊，未有嗰啲乜都冇啊。未啊。係咯。未。等佢哋再出咗先。呢啲葉使唔使擺出嚟定擺入去？由佢啦。葉就好多啦，都未有個蘿蔔頭。有個出咗嚟。你自己睇下。今晚可以食啊！哎呀，應該攞個電話嚟影相。去啦，我而家揭啦。芥蘭啊！好，嚟。哦，哎呀，個仔都軟埋。我哋陣仲要過去摘生菜。嚇，唔使噶啦喎，仲要燈啊！哇！呢一捆起碼要剩翻2塊至3塊葉，咁3塊葉咁少唔得啦，咁咪2塊咯。嗱，有棵花就影得係芥蘭啦。你睇呢啲咧，肥嘟嘟啲葉嗰啲，你咪剪咯，係啦。下邊剩翻3塊葉到啦。你快啲影相啦！嗱呢棵，嗱抵啦，1棵、2棵、3棵，3塊你咪剪呢度中間斜斜地咁剪咗佢啦。低啲，留翻3啊，1、2，嗱呢度3個，見唔見？係啦。放手。穩定一棵個拗樹先。係就係咁啦。哎呀，啱啦，就係填翻晒嚇。日日都要㗎，日日都要上嚟㗎。我唔可以去旅行嘅，因為日日都要落水。哇！呢個斷咗點算啊？呢棵？由得佢啦，佢會生㗎啦。好啦。夾呢度。哇！呢棵咁大棵嘅。係啊，生菜苗我哋太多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掹晒佢咯，掹晒佢。咁我哋陣間洗嗰陣時咧就唔要啲根咧，就可以食咯。掹晒佢啦，全部掹晒佢。啲根都掹晒佢。係連根拔。哎呀，係都 OK，其實啲泥唔要嘅，OK。哇，3棵一齊。你睇學阿麥林表姐咁踎啊嘛，咁樣條腰鬼攰㗎。冇錯。我都叫妹妹快啲去啊！去邊度玩試啊？煉嘅大地。咪落廚餘肥咧，就係咁㗎啦。菜頭啊，呢啲唔靚嗰啲搣咗佢，根嗰啲搣咗佢。後邊咧，咁呢個後邊反咗。你行下後邊睇下。我棵樹玩樹啊！哇！呢啲好大棵啊！呢啲。呢度咧一續。哇！呢棵仲大。咩嚟嘅？生菜。生菜。嗰陣時嘅生菜苗咧，諗住種，咁而家好多種晒咯，咁剩翻啲生菜苗咪整埋嚟食咯。咁多石頭做咩咧？俾我賣個關子先啊！就係整呢度，呢度就係屋企個斜坡啊，喺個底嗰度鋪咗佢。哇！砌玩具啊喺度。15%，又指呢一啲組織喺停火期間，透過社交平台 X 表示啊，歐盟嘅立場哇！好明確，唔啱位啊！組織登記法唔可以以目前由200幾個聯合國組織、當地同國際非政府機構組成嘅聯合論壇就呼籲。
之研究咧。呢個唔知。唔知。咦？係咪呢個啊？唉，承認啦，承認啦！啊，但係有排砌啊，仲。有排啊！睇落都未相實㗎。哦，誒，好影一影啫。啊，呢度咁樣插住咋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？呢個喺裏邊，箱喺裏邊咧係等佢搞。哦，等佢搞啦，喐動。係啊，等佢。呢個咧？呢個碌咧？呢個碌係側邊咧係令嗰個。哦。做咩？哦，俾佢擰嘅。係啊。俾佢擰嘅。圈嘅。啱啊！係啊。邊個窿打邊個窿係咪啊？係啊，一個窿，一個吸住。啊啱啊！嗱，而家暫時都啱啊。唔啱，嗱呢個冇咗啊！呢個窿啫咩？哦，吸住咗螺絲啊！而家唔啱啊！豎翻洞嘅，等佢縮翻埋。嗰個㗎嘛，所以你點樣噴都係爭㗎。而家就要就翻，呢個有個啱位啱啱將個螺絲冇吸落去咯。呢啲位啊，小心啊！哇！啊，砌好啦，準備開掣。喂，哎，喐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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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！都暈船浪。唔係喎，應該係要咁嘅喎。如果佢平衡，咪淨係搞刮到個底咯。佢所以裏邊有兩塊片咯。啊，咁樣哦，咁樣係。搞啦。係啊，通常。哦，校咗45度。一咪一啊。哦。啊啱啦。咁樣啦，啊45度好啦。兜咗，即係咁樣你攞鏟咗咯。哇！佢呢個唔平衡啊，真係。係，睇下虛位。